好啦，開聖誕禮物啦，係自己送俾自己，全部都係香水嚟嘅。Anna Sui 香水，呢支咁細支嘅，有少失望喎。呢個係爽身粉味嘅，呢個係有牌子嘅都係。跟住呢個經典 Marry Me 呢隻香水。另外仲有兩支爽膚水啦 Lancome 嘅，咁仲有一啲係空氣清新劑啦，但係呢啲係噴霧嚟嘅，呢個好似係有機天然嘅嘢嚟。我買咗三種味，呢隻係最香嘅，所以就買咗兩隻。係啦，就係咁多啦，係啊，係癲癲地啊，唉，癲癲地就係咁簡單啦，唉，氹下自己開心啦〜